坐到喺博康，你哋嗰度。我哋博康村，你哋田家炳學校。最辛苦啦！唔係最辛苦。一個站。啊，波箱啱啦，係呢隻波箱啦。波箱正確，車款正確。哎呀！拍波唔拍波。老人家請坐。阿爺你咁鬼坐啊？下個站。唔好意思啊。哦。乖啊！我都論盡。我仲論盡啦，阿爺，我仲論盡過你啊！係嘛？我都有得坐啦。888，4個8，真係4個8。8788。又嚟多個？咁啱嘅，都8嘅。爭一個，爭100，相差100。兩位數字相差100。佢喺後面啫喎，點解唔整拖卡好似輕鐵咁咧？啱啱搭咗輕鐵。我都會，我下一個站落車啦。我下一個站落車啦。係啊，翻屋企食飯啦。因為今日都做完嘢啦，做嘢做夠啦。你喺邊度嚟啊？天水圍。哇！做乜嘢啊？拍嘢，攝影比賽。提防詐騙啊！嗰個主題係係啊，好遠啊，天水圍嗰度。攞景就係攞輕鐵，同埋天水圍公園。拍，小心啲，唔好好似人哋追前上企喺度拍，有車嚟緊，或者係呢個大個牌子，真係中間嘅。馬路中心路邊有我哋嗰度都冇馬路，我得輕鐵路軌同埋2條馬路仔。總言之，做乜都好，要留心個安全。一對輕鐵路軌，一對馬路仔，俾巴士行嘅。換晒啦，再甩就冇㗎。係嗰啲隻，因為之前有個魚翅整歪。魚翅頂咗你入去咯。初嗰時候，我哋魚翅成日都唔甩，要揾啲心嚟到掹。掹低㗎。甩啊！佢唔捉㗎魚翅。
好似係呢兩隻。啊！佢又就係唔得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後面嗰隻已經出咗嚟啊！所以你而家見到佢頂咗入咯。甩過4隻智慧齒。佢啲牙齒成日都要剝㗎。哦，聽講個嘴咬大啲，個嘴大啲，其實唔驚智慧齒喎，可以照生多隻㗎。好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